歡迎大家嚟到 FT Teddy 嘅頻道啊！今日係2026年嘅2月13號晚上香港時間8點鐘。咁回顧返早喺2月8號我嘅一條拍攝片段啦，早喺2月8號都有預測過嚟緊嘅市場嘅一啲嘅走勢嘅。咁好，睇返呢個時間點先。咁喺2月8號呢個時間段，呢支 K 線圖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有做一個預測喺嚟緊未來嘅價格啲走勢啦，大概嘅一啲咩嘅時間位置會有機會係可以入場做一個 long 嘅機會咁樣。好，咁呢度可以睇翻一個嘅我當初嘅一啲建倉圖啦，同埋一啲嘅開單嘅指示圖嘅。咁可以喺呢度睇到我喺2月8號嘅時候係有做嘅一個做出嘅一啲嘅訂單啦。係，呢啲亦都係一啲訂單歷史嚟嘅。好，好。咁呢度可以睇到我喺呢個嘅2月12號，係即係喺琴日嘅時候，我嘅訂單咧，即係我嘅 order 限價單咧，就已經成功被入取啦。咁喺呢個箭嘴位度嘅度，其實都可以顯示到噶啦。係啦，咁約莫係喺2月13號嘅凌晨2點鐘，咁我嘅訂單就觸發咗啦。咁早喺約莫呢個位置時間段啦，係呢個時間段嘅時候，咁我都預測佢係會有一個嘅回調，價格上嘅回調啦。咁去到一個低位啦。咁預期我做 long 嘅情況下，就希望佢會向上升，咁我就尋找一個入場嘅機會啦。咁係喺呢一個位置嘅65,000左右，65,600左右。咁就喺呢個位就做到一個嘅多單嘅成交啦。好啦，咁箭嘴位就係我入場嘅價格同埋我做嘅訂單數量啦。咁4個 Bitcoin，咁65,500嘅呢個價格位置入場。好，咁嚟緊就睇下 Bitcoin 有冇機會反彈到去呢一個位置啦。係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啦。然後做一個強勢嘅拉升啊，係去到我第一個嘅 TP1 嘅位置啦，係啦 TP1 嘅位置，我嘅 order，咁就係呢個第一個 TP1 嘅位置，先呢一個價格72,000呢個位做一個獲利啦，再嚟就去到呢個嘅TP2 嘅位置啊，76,000，最尾就係呢個 TP3 嘅位置。呢三個都會係一個價格線啦，係啊，一個嘅換手籌碼獲利咁樣嘅，係睇下今晚晏少稍後嘅市場嘅開盤係一個咩嘅趨勢啦，甚至乎係點樣嘅 action 係啦。咁同埋早喺2月8號嘅嗰條片上面咧，咁都有分析過，就係一個晚上咧會出一個嘅多邊走勢㗎，係必須係呢兩條線嘅，係呢兩條線。咁喺價格掂到下面條線嘅時候，都有一個拉升啦。咁係獲取到下面嘅啲流動性啦。嚟緊就會預測啦，咁掂到上面呢個價格線咁樣嘅，咁再嚟就做一波嘅拉升啦，價格突破咗呢度，輕輕再回調一次啦，預期嘅走勢嚟嘅，咁先至再掂到我嘅呢個嘅 TP1 嘅呢個位置，咁好啦，咁呢個位置其實你都見到一個嘅走勢出咗嚟㗎啦。如果嚟緊嘅 Bitcoin 嘅價格嘅走勢真係行呢一個嘅方向性嘅話，咁其實你見到已經係一個嘅形態上係一個 W 字㗎，一啲傳統形態學上面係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 係啦，好呢度啦。
價格預期就會係咁樣走咯。咁當然市場未必係所有人預期嘅狀況啦。咁我哋就最多係用一個系統嘅方式去大致推測佢嘅走勢，同埋做好一個嘅倉位管理啦，同埋一啲嘅槓桿風險控制。咁其實做到我哋最想做到嘅嘢就可以啦。係咁啊，今日係一個嘅盤前嘅一個輕輕講解，睇下有冇一啲更好嘅機會入場啦。咁至於一啲低時區嘅操作上，甚至乎一啲嘅短線操作上，如果真係有機會嘅話，再拍一啲短片去講一啲嘅入場嘅位置啦，甚至乎係可以做交易嘅位置，即係嘗試用一個 demo 倉呢個簡單啲嘅方式去同大家講下，即係一啲機會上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，好，咁啊，係啦，呢個可以俾大家睇下，睇到少少就係一個 demo 倉啦，係啦，咁啊啱啱修改咗啲 setting 嘅，咁啊2全部呢度，咁呢度就係我取消咗原本嘅 setting 啦，咁本身就係啦，咁啊一個中長止蝕位啦，咁依家就分批獲地，係啦，咁啊呢一啲參考價格位，係啦，俾大家純粹 just for 參考下，即係一啲嘅有機會回彈再重新回調儲力嘅一個彈弓嘅位置啦，我哋叫做係啦，咁啊今日條短片就係咁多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 FT Teddy 嘅頻道啊 channel 啊，咁啊開心嘅就係 share like subscribe 啦，thank you。